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今日又再次翻落嚟睇創世記啦。上一個主日呢，如果大家手上嘅聖經可以打開28章啊嘛。28章嗰度提到呢，上次提到話呢個以撒個仔雅各要走路啊，終於要離開屋企啦，即係佢屋企住咗好多年啦。雅各都佢以撒自己做爸爸嘅眼都睇唔到啦，都要祝福俾個仔話你可以去你嘅舅父度去揾個太太咁樣喎。咁呢，我睇到上個禮拜呢，雖然呢，我哋又係祝福嘅其中一位姊妹去讀書，唔係去揾老公啊，佢已經有未婚妻啦，未婚夫啊。咁我哋都好期望㗎。我哋啱啱喺夏令營翻嚟嘅時候呢，我又上次分享咗一幅我中意嘅兩張好中意嘅相。一幅相呢，就係一班姊妹喺度有交通，喺度坐喺度傾偈嘅時間啦。另一幅呢，就係一班小朋友跟住嗰個嘅個教師呢，就去行山啊。佢行到個十字架嗰度，哇！嗰度原來有個佢哋好勇敢啊，知唔知啊？佢哋行到去呢嗰度，我哋有啲我同阿祖望啦試下行呢，見到有獅子喎，我哋走翻轉頭啦，有個牌。真係走翻轉頭。另外呢，有個班呢就行到，哇！上條行到，即係同阿 May 啦，同埋阿鎖師咧上條大斜路，哇！上到咁高，跟住唔對路啊！啲青年人，哇！就嚟跌落山崖咁翻嚟喎，聽到好驚真係。咁我哋都係走翻嚟。但係呢班小朋友呢，神就俾佢有個好好嘅經歷，就係去到一個行嗰條山徑嗰度呢，去到一個十字架。咁有10幾個小朋友喎。咁原來我哋期望佢哋咧喺教會裏邊去成長咧，好似呢個途中Elisa 呢位嘅姊妹咧，可以去讀醫學院啊。咁我哋上個主日咧喺英文部嗰度咧，我哋就祝福佢嘅路程，我哋 send 佢 off， 哇！去求神去保守佢嘅路程。其實做父母嘅咧，好多時即係睇到湊住個仔10幾歲係嘛，我自己都係啦，湊住個仔，哇！10幾歲就讀大學咯噃。咁咪唔係成日會留翻喺呢度嘅加州，未必一定留喺加州㗎嘛？你話一定要啲仔女留喺加州嘅 ，OK 個情況咁樣。但係我自己家庭嘅取向呢，就你出外去讀書啦咁樣。咁我哋就喺 Minnesota 呢，我喺 Minnesota 住咗5年。咁我個仔讀大學呢，就去 Indiana， 哇9個鐘車。咁同一原因呢，其實同一個場景呢，就係當我哋啲仔女離開屋企嘅時候，無論佢因為去讀書又好，或者搬去外州工作嘅時候，我哋都有懷念一個心情，究竟前面嘅路係點樣行呢？喺聖經嗰度28章創世記28章嘅27章同埋28章嘅開頭1至9節嗰度提到話，雅各因為佢欺騙咗以掃從佢爸爸所領嘅祝福嘅時候，佢個哥哥以掃話要等佢爸爸一過身呢，就會殺佢滅口。咁佢做媽媽嗰個呢，聽到之後呢，就話：雅各我唔想一日之間冇咗爸爸，咁即係你個爸爸以撒啦，同埋你同一日會冇咗2條命，咁即係2個所愛嘅人。就結果勸雅各去離開，開始咗佢逃亡嘅生涯。頭先大家所讀嘅經文就係喺創世記28章嘅其中5節聖經13到17節。我哋如果睇今日嘅題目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原來喺26章我哋提到話，最美嘅祝福就係神與我們同在，就係耶和華神同以撒所立嘅應許當中遇見神。最好嘅祝福就係神與我哋同在。咁我哋今日問嘅問題就係話，神與我哋同在究竟有乜嘢意義？神與我哋同在對我哋有咩關係？對我哋點解一樣嘢呢個嘅應許究竟係點解咁美嘅呢？當我哋走喺呢條奔跑前邊嘅路程嘅時候，離開屋企，離開我哋所認識嘅地方，走呢條人生嘅道路上邊，喺彷徨當中或者唔明朗嘅環境當中，我哋點樣去享受神與我哋同在嘅經歷？
我哋同低頭禱告。我哋嘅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我哋多謝你賜下你寶貴嘅話語聖經。感謝你，你與我哋同在。求你幫助我哋有睇得清楚你所講嘅話語，成為我哋眾人嘅鼓勵。求你帶領以下時間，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得聖名之祈求。阿門。好啦，我哋睇我哋今日嘅經文，我話再由第10節開始睇。我哋第10節睇到呢，雅各呢終於離開屋企啦。佢而家佢本來嘅屋企呢，就係喺別是巴，咁就佢爸爸一家人喺別是巴嗰度住。咁話，佢就聽爸爸媽媽話啦，就去哈蘭嗰個地方，就去舅父嗰個地方啦。咁啊出發咯喎，佢中間嚟到一個地方，哇！呢個地方呢好特別啦。如果你睇聖經呢，一路睇落去呢，呢個地方呢，摩西寫卷經文嘅時候寫咗6次。呢個地方，呢個地方，呢個地方，究竟係咩地方呢？係話到了一個地方，就係啱啱就太陽落山啦。不如就喺嗰個地方就住啊！咁佢就點啊？喺個地方執起咗塊石頭喎，一塊大石頭，咁啊可以當咩？當做枕頭咁大喎！哇！我唔知佢個頭有幾大啊！咁我就碌嚟碌去都拎到嗰嚿石唔係碎石啦，係咪啊？即係一塊大石頭，跟住可能執多幾塊石頭喺附近嘅，因為經文話佢其實有幾多有啲細啲嘅石或者其他石頭。咁有塊大石頭可以大到可以做枕頭嘅。咁佢喺嗰度就開始瞓覺。咁啊瞓覺，咁啊晾佢個頭瞓覺嘅時候，喺度瞓着咗。哇！點知呢？開始發夢，即係瞓着嘅喎。呢個唔係異象，呢個係發夢。OK， 瞓着咗，跟住見到一個梯子呢，一條好似樓梯，或者係個梯，或者一個好似可能斜路個 ram 又得，可能個 staircase 又得。佢由地下就通到上去，上到天咁高喎。地下咁通到上天。咁呢，有神嘅使者，即係神嘅使者好可能係天使嘅性質啦。喺呢條嘅梯上去落嚟，上嚟又上又落。哇！真係呢個景象啊！哇！原來神嘅使者落去到地上邊，由天度落嚟地上邊，去喺雅各嘅夢裏邊發喎。哇！你覺得呢個好夢定唔好夢啊？係咪噩夢啊？我相信唔係噩夢啊！有天使喺度落嚟，好似幫我哋手保護我哋嘅時候，係咪啊？呢個靚嘅夢嚟㗎。咁呢個靚嘅夢嘅時候，哇！發現呢個時候，哇！咁多個天使嚟保護佢喎。咁即係就算喺從別是巴呢個嘅地方去到哈蘭嘅途中，嚟到中間呢度嘅地方嘅時候，要瞓覺嘅時候，佢都有天使發夢，有個靚夢喺當中嘅天使上去落嚟去看顧佢。咁啊，耶和華唔係咁簡單啦，耶和華神自己，佢咁樣講啦。好似個人咁站喺度，好似個人嘅形象咁樣。我係耶和華，係你亞伯拉罕祖父啊，佢個爺亞伯拉罕嘅神，也係以撒你爸爸嘅神。我要將你現在所躺臥嘅地方賜俾你同埋你嘅後裔。咁嗰度係咩地方嚟呢？其實佢遲啲就提到呢，嗰度係伯特利。咁伯特利嗰度地方係邊度呢？其實喺別是巴呢，你睇到呢係個山腳嘅地方。佢上到去經過呢，就經過耶路撒冷，經過耶路撒冷再過少少就係別是巴，所以係到係個山上邊嘅地方嚟。咁大約有如果睇翻地圖，我諗有50英里咁上下嘅地方。咁就係所以你上到去嘅時候，就係哇，係一個望住你向西望就去望住地中海嗰邊啦，向東望就望住約旦河嗰邊啦，係咪啊？咁其實你睇到原來佢話俾你聽，我係耶和華神啊，就係帶領亞伯拉罕從哈蘭嚟到呢度迦南地嘅神，帶到去平安落到埃及上返嚟度過一切嘅，又係帶領以撒呢個嘅神，又係而家我都係你嘅神咧，同一個神係帶領一家嗰位嘅神，
係冇呢個嘅時間所限制嘅神，又冇一個又唔係受到地域限制嘅神。無論係你祖父亞伯拉罕死咗啦，佢爸爸都百幾歲啦，係咪啊？咁佢自己咁你咁多年咯噃，同埋從哈蘭嚟到迦南地，去到埃及又上翻去，去到哈蘭，呢度嘅路程，呢個係全地嘅神，係掌管宇宙萬物嘅神。而家你瞓緊啲覺啊嘅地方啊，我將來都會賜俾你同埋你嘅後裔。哇！呢個唔係咁簡單啊！你知三藩市啦，我嚟睇屋啊，哇百幾萬喎！你話俾一間屋我都好感恩啊！哇，全部俾晒你喎，犀唔犀利啊？你見到嘅地、見到嘅屋、見到嘅地方，都係你嘅同埋你個後裔喎。所以呢個雖然嗰陣時冇咁多屋啊，但係唔係咁簡單呢件事情，能夠成就呢件事嘅神，呢個唔係一個簡單嘅神。佢就話：你嘅後裔好似地上嘅塵沙咁多，東西南北咁展開，周圍去散。地上嘅萬族必因你和你嘅後裔得到福。呢個福氣唔係淨係指物質上地上嘅後裔啲，呢個神呢唔係福祿壽嘅神。OK， 唔係話我哋中國人嗰啲啊，我講緊呢個神。係與我哋同在嘅神，呢個唔係拜嗰啲假神，所以呢個與我哋同在，藉着你嘅後裔，藉着我哋以撒嘅後裔、雅各嘅後裔、亞伯拉罕嘅後裔，係成為萬族萬國嘅祝福。我呢個神，我耶和華神會必與你同在，無論你去邊度，我必保佑你。佢嘅能力可以保佑你，雅各。令你回到依個地方，總不離棄你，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應許的。咁佢所應許嘅就係上邊所講嘅應許咯，係咪啊？咁至到幾時啊？咁問啦，哇！至到幾時呢？咁我哋信咗主耶穌基督嘅呢，就明白到呢，呢個話你嘅後裔，即係意思雅各嘅後裔就係猶大啦，猶大都落到去耶穌啦，所以我哋能夠藉着主耶穌基督得到呢個福氣啦，藉着主耶穌喺十字架上面所成就嘅，成為我哋呢個嘅得到呢個福氣，成為我哋同神同我哋中間嘅中保，一個嘅 mediator， 佢一個嘅 guarantee 咩意思啊？佢已經將佢嘅身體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所流嘅寶血洗淨晒我哋嘅罪，得到呢個福氣。佢用佢嘅寶血當做一個嘅 ransom， 咩叫 ransom 啊？贖價。我哋以前所犯嘅罪要賠錢嘅喎，你唔係話神話有罪當無罪嘅噃。你當佢見神嗰陣時，佢用佢嘅血已經當做贖價嘅時候，我哋咪得福咯。哇！呢個佢話睇到話，也與我哋同在，直到幾時啊？直到主耶穌基督翻嚟嗰陣時喎，直到永永遠遠喎。呢個係咪好美嘅祝福啊？所以話原來神與我哋同在嘅福氣呢，就係直至到佢翻嚟，佢直到到話佢主耶和華神話會保佑雅各，直至到佢帶佢從迦南地去到哈蘭，繼續上又會安全咁途中去保護佢、保佑佢，安全咁去帶到翻嚟，直到所有佢耶和華神所應許俾我哋嘅完全成就嘅時候，直到嗰日，直到主耶穌基督再次翻嚟嘅日子。你話呢個意義大唔大啊？非常大。咁你話雅各嗰陣時明唔明呢？佢淨係嗰陣時呢就係咁嘅，仲係比較自私一啲嘅，淨係顧住自己嘅。每個人呢都有成長嘅歷程嘅。咁包括雅各，包括你同我啦。雅各點樣答佢啊？雅各話瞓醒覺啦，唉，真係你話呢個咁好嘅夢，梗係唔會即係神俾佢休息啦。咁第二日咧起身啦，哇！呢個地方咧唔簡單啊，你知唔知道？呢個究竟係咩地方嚟？第4次提呢個地方嘅，即係摩西寫呢段經文。呢個地方係
哇！呢個係咩地方咁正啊？原來發咁靚嘅夢嘅喎，又有呢個夢唔係簡單嘅夢喎，唔係話食大餐啊，又話唔知有點樣，唔係又唔係一啲普通嘅夢啊。佢就點樣？就懼怕起嚟。呢個真係唔係咁簡單嘅夢。呢個地方何等嘅可畏，即係我哋要幾咁敬畏嘅地方係嘛？當你遇到神嘅地，當你遇見神嘅時候，呢個係創造宇宙萬物殿喎，起座殿喎，你嗰個殿擺乜嘢啊？擺隻金牛喎。喺日後嘅歷史都係一個敬拜嘅地方，但係個對象改變咗嘅時候，話你講得出，咁我就如果你真係當我在嘅話，咁就好啦。咁就在我所行嘅道路上，真係保佑我，又俾我食物，俾我衣服。真係嗰陣時諗緊，真係福祿壽嘅啫。呢個人啱啱初信嗰陣時咧，係咪？話呢個係咪？話呢樣有係咪真嘅先？我哋千祈唔好當咗我哋嘅耶和華神係福祿壽，因為佢係主耶穌基督，係為我哋罪受死，係從死裏復活嘅神。佢喺天上為我哋眾人禱告，派聖靈喺我哋心目中與我哋同在。如果神真係與我哋同在，喺路上保佑我，又俾我食物，又俾我衣服嘅。如果平平安安咁從帶我哋翻嚟，去翻從呢個嘅哈蘭嚟翻迦南地，翻我屋企嘅時候，我就許願喎，話我就應承你啦。個必字我就100% 信到足啦。100% 唔係話就咁食藥，嗰隻藥係80% 有效啊。呢個係100% 有效啊，一定會得嘅。我就一定會點啊？以耶和華係我嘅神。嗰陣時有條件啊，因為啱啱信係嘛，真係要俾啲證據我啦，係嘛？你帶得我翻嚟保佑我，途中保佑我嘅，呢個神就真噶嘛，神講得出做得到噶嘛，係咪？唔會假。如果做得出嘅，咁我做有個經歷啦，個人見證啦，我就係你嘅見證啦，係咪？我哋都做過個人見證啦，係嘛？呢個係真嘅神㗎嘛，係嘛？有個人見證，呢個好人嘅性情係咁樣。我就必以耶和華神為我神，就立咗個柱子做。立咗柱子為記號，凡你所俾我嘅，我就將1/10獻翻俾神。我哋睇呢個故事裏邊呢，我哋睇到原來耶和華神喺頭嗰5、6節嘅經文當中，睇到原來呢個我哋嘅耶和華神啊，喺度孤單當中呢，都喺度鼓勵雅各。哇！你自己一個人離鄉別井嘅時候，神都會鼓勵佢，祝保守佢後裔。就算呢個嘅天上嘅巴父都勝過我哋地上嘅巴父嘛。我哋地上嘅巴父以撒只可以留喺別是巴嗰度為佢祝福就出去啦。但係呢個耶和華神係一直我哋天上嘅巴父一直咁陪住雅各咁樣行呢條路咁喎。跟住翻嚟雅各遇到神嘅時候，佢自己就開始改變。佢開始改變話，原來呢個神可以。諗下啦，呢個係真係真嘅。呢個神係保守亞伯拉罕佢個祖父，佢個父親以撒。而家呢個神話保護我，所以佢存着呢個感恩嘅心，去喺嗰度去敬拜神，敬拜呢個創造宇宙萬物，一直保守佢一家人嘅神嘅耶和華神。咁既然我哋知道呢個嘅事實嘅時候，原來神與我哋同在，係直到神成全向我哋所應許嘅一切嘅神。呢個就係神與我哋同在嘅主要嘅意義，係直到神成全晒佢向我哋所應許嘅嘢。神向你應許過啲乜嘢呢？我相信在座嘅每一位主內嘅弟兄姊妹，你都同神有禱告過，都會向神去祈求你生命上所需要嘅事情，無論係帶領你去邊度都好，帶領我哋每個人可能從中國內地嘅某處地方東南亞嚟到我哋美國呢個地方，或者帶我哋去讀書翻嚟，或者帶領我哋去開始一個新嘅工作場所嘅時候，
無論係自己做生意又好，無論自己係打工又好，我相信大家都會喺神面前都有禱告嘅機會。神都係按住聖經嘅佢嘅話語，或者係各樣嘅情況之下，去話俾大家聽，佢會應承你嘅乜嘢事情，神都會一一去成就，按住佢時間，按住佢心意去成就呢啲嘅事情。咁係咪呢個嘅事情，呢個佢所應許嘅完咗未呢？我相信未。頭先我提過話，神係應許過主耶穌基督返天家之前，佢應許過派聖靈喺我哋當中嘛。我哋當中如果係受過喺個浸池，未必呢個浸池啊，係或者你自己教會受浸嘅，都為主而做個見證，係會繼續去走呢條道路嘅時候，我哋就會去回應，喺呢條道路上會去作出回應。我哋第一個回應就係會親近上帝，去敬拜佢。呢個係神嘅殿，呢個嘅地方，我哋今日嚟到主嘅殿裏邊去敬拜讚美佢。我哋睇聖經裏邊提到話，呢笪地方提咗頭先數過話有6次嘅地方。其實呢個嘅地方係乜嘢嘅地方？神嘅殿究竟係一個乜嘢嘅地方？原來神嘅殿係俾我哋有安息嘅地方。神嘅殿係俾我哋能夠遇見神嘅地方。神嘅殿係俾我哋能夠敬拜神嘅地方。神嘅殿又係俾我哋能夠禱告嘅地方，同埋俾我哋去感恩嘅地方。所以我期望大家你揾到一個呢個嘅地方去禮拜日去敬拜，唔係淨係限制呢個嘅場度係嘛？呢個嘅會堂嘛？我哋隔離同一時間，我哋有個 chapel 係嘛？有個教堂，喺英文部喺度同時喺度敬拜。同一時間，我哋喺日落區有唔同嘅教會一同係敬拜嘅地方。呢個嘅教會，呢個敬拜嘅殿就係俾我哋去安息、遇見神、禱告同埋感恩嘅地方。我期望我哋三藩市浸信會嘅崇拜都可以成為神嘅殿，可以一同敬拜嘅地方。當我哋教會發展到一個地步，可能唔係淨係呢兩個地方，可能係要落到去 Fellowship Hall 嗰度地方。哇！嗰度好似冇咁靚喎。咁係咪就唔係敬拜嘅地方呢？係咪？我相信，如果係神俾我預備俾我哋嘅，可能將來未來嘅日子都可能係敬拜嘅地方，我哋唔知道。所以我哋睇到原來呢個地方係帶到我哋去到神，遇見神。大家有冇去過？當我以前去我結婚之後去動物園呢，我哋去咗巴黎，我哋喺嗰度3個禮拜。咁喺嗰度呢，去參觀有個地方呢，係有個雕塑家叫 Rodin 啊。佢其中一個，佢係做石膏嘅，佢用石膏模跟住做呢啲嘅嗰啲嘅係咪叫銅像啊？鑄造銅像。咁佢咧其中一啲周圍全世界咧都有啲仿製品嘅，即係你去 Stanford 咧，如果大家嚟加州旅行咧，都會經過去，可能會史丹福嘅。史丹福大學咧都有個 Rodin 嘅 museum，當中佢有啲佢嘅仿製品啊，個 Finca 啊，其中一個有個出名嘅咧，就將佢嘅雕塑品嘅200幾300件合拼埋啊，一齊咧就有個叫做 Gates of Hell 啊。嗰個原稿咧就喺個石膏咧就喺原本嗰個就喺巴黎，但係我哋呢度斯坦福大學都有仿製品。原來主耶穌基督啊，就係嗰個通去嗰度同我哋與神相遇嘅地方。但係我哋提到話呢個嘅殿啊，就係我哋一個一同敬拜嘅殿，唔係被我哋限制咗。只有主耶穌基督喺我哋與我哋同在嘅時候，無論我哋去到邊一個地方，我哋都可以一同去敬拜。呢幅相我哋就係影咗喺我哋夏令營啊，我哋去到 Santa Cruz 嗰個紅木林裏邊，
都可以敬拜嘅噃，係咪啊？我哋只要能夠主耶穌基督喺我哋與我哋同在嘅時候，我哋就可以一同去敬拜。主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嗰個嘅大祭司，將我哋同神連埋一齊，帶到去神面前嘅大祭司。好，咁我哋睇到呢個時候，我哋就求神去幫助我哋，幫助我哋，期望我哋教會嘅敬拜，我哋教會嘅敬拜嘅事工上邊，能夠成為喺呢度成為神嘅殿。下一個就係我哋第二點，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回應呢個真理呢？就係我哋要鼓勵孤單嘅心靈。主耶穌基督就係帶到我哋去到天上嘅一條樓梯嘅中間嘅嗰個嘅中部。耶穌係神和人嘅中部。喺提摩太後書嗰度提醒我哋，神係願意萬人得救，明白真道，因為只有一位神，在神和人中間只有一位中保，乃是降世為人嘅基督耶穌。他捨自己做萬人嘅贖價，到了時候，這事必證明出來。所以我哋睇到原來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受死嘅事情，佢已經成為我哋嘅中保，佢嘅生命，佢嘅血已經成為我哋眾人嘅贖價嘅時候，我哋可以去到神面前，我哋可以成為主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橋樑，去到神面前，去同神去直接去交往，我哋可以直接同佢禱告。我哋可以直接用歌聲喺敬拜裏邊去歌聲去讚美我哋嘅天上嘅父神，讚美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呢個嘅中保嘅身份，我哋要明白到係幾咁嘅重要。我哋今年夏令營嘅呢嗰個 T 恤嗰個嘅心口個 logo 啊，嗰個標誌，大家知唔知個標誌啊？我可以形容下俾大家聽。我嘗試揾嗰幅相，我揾唔到。今晚。咁啊，嗰幅相係嗰幅個標誌係咁樣嘅。有我媽媽都問我：啊，呢個咩標誌啊？咁即係講起標誌呢，我講下呢個見證。我以前呢喺中學喺香港讀中學呢，我哋每一年呢都設計一件班嘅 T 恤嘅，每一年都有。我哋班會呢每年有個設計比賽。咁去到中六呢，就有個弟兄，有個朋友，有個同學咧就設計，佢個標誌係寫係乜嘢咧？係個義氣個義字，咁啊寫個義字，哇！咁啊大鑊啦，印咗出嚟，啲學生去着啦，咁啊訓導主任就問我哋啊：你究竟呢個義，你做乜設計個嘅衫做班嘅 T 恤？哇！驚死我哋去三合會啊，知唔知？講義氣啊！咁啊，人與人之間真係講義氣噶嘛，講義氣即係幫手大家。哇！真係俾個訓導主任捉咗個同學問話，究竟呢個設計係乜嘢呢？咁其實呢個每樣嘅設計呢都有意思嘅，包括咗我哋嘅夏令營嘅班嗰個 T 恤啦。咁我當時中學就唔明咩叫神嘅公義啦，唔明呢樣嘢啦，咁啊義氣就義氣啦，咁啊照着啦。但係呢，我哋着夏令營嗰件衫呢，就唔係亂咁着嘅。大家希望呢，就明白個意思。我估啊，即係我睇到嘅時候，我都幻想到一個畫面，係6個人搭住膊頭咁樣圍住圈，係嘛？跟住上邊有個十字架，即係我都諗，哇，好有意思喎！唔係好似中學生咁啊，寫個勇字就去勇啦，寫個義字就有義氣啦，唔係咁噶。原來我哋每樣嘢都有一樣嘅意思喺當中。當我哋喺夏令營設計 T 恤嘅時候，當我哋睇到一個原來我哋喺教會裏邊，原來十字架係成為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所做嘅一切，係成為我哋中保嘅時候，佢嘅血洗淨咗我哋每個人嘅罪嘅時候。神唔會有罪當冇罪嘅，要有贖價嘅。贖價咁即係有咩還債嘅？就係用血嚟還咯。
神就又用主耶穌基督就用血同我哋還債啦。呢個就係做咗我哋擔保人啦。中保嘅意思係 guarantee， 我哋可以 mediator guarantee， 我哋可以喺神面前可以稱義嘅時候，就係呢個贖價。原來呢個十字架就係咁咯，洗淨咗我嘅罪。當我哋團契喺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啦？彼此鼓勵，因為我哋往往我哋心靈上所有當中嘅缺口，我哋往往可能會自己責備自己。哇！我哋以前做過呢啲咁嘅嘢，我係點見人啊？係咪？有時諗翻起呢，都好傷心。但係我哋要呢種嘅缺口，只有主耶穌基督可以幫到我哋。所以當我哋諗翻以前所犯嘅罪嘅時候，以前嘅過失嘅時候，我哋同時要諗翻起我哋浸禮當時嗰一刻，我哋喺水裏邊，我哋喺牧師或者你同你受浸嗰位幫我哋浸落水嘅時候，我哋當中嘅審判，我哋喺當中嘅審判，我哋已經可以喺水上面上翻嚟，只有望住十字架，就話俾你聽。我哋嘅審判喺神面前嘅審判，藉着十字架，主耶穌基督嘅血已經成就咗一切。所以我哋睇翻我哋嘅心嗰邊時候，我哋當中心裏邊感到孤單，感到不配嘅時候，我哋就諗翻起十字架。當我哋諗翻起十字架嘅時候，我哋能夠成為別人嘅鼓勵。無論我哋走呢條路嘅時候幾咁辛苦，我哋主內嘅弟兄姊妹就要彼此鼓勵啦，冇辦法啦，真係，因為一個人所能夠承受嘅係有限。當我哋陷入呢個孤單嘅狀況嘅時候，好似地板咁，我以前都提過，好似地板突然間穿咗個窿，跌落個深淵嗰陣時個感覺。本來以為好穩陣嘅，但係到一個失望一個環境嘅時候，原來我自己所靠嘅唔係好穩陣嘅，地板都會穿窿嘅。自己好似跌落去嗰時，唔知跌落去邊度嘅時候，我哋只有藉着十字架，藉着彼此提醒，將我哋心靈上邊嘅狀況能夠去醫治嘅時候，先至可以踏上呢條嘅道路。所以我哋要找緊呢個嘅應許。原來我哋唔係淨係走呢條路，主耶穌基督已經保護我哋。十字架都唔係咁簡單喎。佢發個夢係點樣啦？原來天使都會上嚟落去嘅喎。原來神都派咗佢嘅天使去為我哋而效力嘅，為呢個救恩而效力。係希伯來書嗰度都有講㗎。如果大家睇翻希伯來書，就算第一章已經提到，第一章14節嗰度提到話咩？天使豈不都是服役嘅靈，奉差遣為那些將要承受救恩嘅人而效力嗎？呢個係反問，係答案係啊！原來神係有製造咗天使，係神所創造，所以天使嘅能力唔會高過神嘅能力。天使係神嘅差役。原來神已經預備咗救恩嘅計劃，同時都預備咗做咗天使，去為咗我哋承受救恩嘅呢班主內嘅弟兄姊妹，係為我哋效力啊！所以我哋唔好俾以為我哋嘅身份，雖然話天使比我哋高一點，但係天使嘅功用，佢嘅職分啊，係為神而效力，為幫我哋去走呢條路而效力。所以原來呢個嘅計劃，我哋要搞清楚我哋嘅心靈上邊嘅傷痛。當我哋醫治心靈嘅傷痛嘅時候，只有藉着十字架，只有藉着我哋神所應許嘅，我哋弟兄姊妹之間能夠彼此鼓勵，好似我哋夏令營嗰個嘅 logo 一樣。如果大家唔知嗰個 logo 係乜嘢呢？好簡單嘅啫。我哋落去樓下 Fellowship Hall，OK， 下邊啊，我哋食飯嗰度啊，已經印咗幅相出嚟啦。弟兄已經印咗幅相出嚟，哇！嗰幅相裏有個 logo 喺度㗎。如果唔知嗰個 logo 係乜嘢，一陣落去睇下。唔係一陣一定嘅，你下次下邊食飯嗰時睇下張相咯，就睇個標誌係點樣設計嘅，好嘛？所以我睇到呢個係第二點，我哋睇第三點。當我哋明白到神與我哋同在嘅意義，就係直到
嘅同在係直到神成全晒向我哋所應許嘅一切嘅時候，我哋除咗會親近上帝去敬拜佢，除咗我哋會鼓勵我哋身邊孤單嘅心靈嘅時候，同時第三點係我哋會去傳遞呢個真誠嘅感謝。我哋呢個感恩，因為神俾我哋嘅一切，好似俾雅各嘅一切，俾亞伯拉罕、以撒嘅一切，都係恩典。係因為我哋因着信，就係咁簡單啫。我哋有冇做過乜嘢啊？冇啊！即係雅各有冇做過乜嘢啊？佢仲喺度呃個大佬嘅長子名分啦，跟住又呃咗佢爸爸，騙取咗佢本來嘅去以掃所將會嘅祝福啦，結果係走佬嘅出嚟嘅啫。咁佢係咪話神俾佢個應許係咪一個恩典啊？咁我哋識唔識感恩啊？係咪啊？雅各都識感恩㗎，咁我哋識唔識感恩啊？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恩典，所以我哋要傳遞呢個我哋所得到嘅，係傳遞出去，係傳遞出去。我哋只有去感恩，藉着去奉獻金錢上嘅奉獻。好似馬拉基書咁提到話，你試下奉獻啦，所謂奉獻啦，天上嘅窗戶都好似接都接唔晒㗎，咁即係你開窗都接唔晒啲福氣㗎。就算去到新約聖經嗰陣時，佢提醒話你唔好，你試下，你哋好似喺譬如話加拉太書啊，你如果睇加拉太書咧，加拉太書咁講啊，加拉太書佢提到話第6章第6至到第10節啦。咁第6章嘅第6至到第10節，第6節嗰度提話，你接受咗上邊受嘅道之後呢，就當咧把一切需用嘅供給施教嘅人，咁即係教會侍奉嘅人啦。唔好自己呃自己啊！神唔係可以輕慢不得嘅人啊！人種乜嘢呢，你就收乜嘢。但係跟住去到第9節嗰度睇到話乜嘢啊？你行善呢，你想種行善呢，唔可以喪志，唔可以灰心，要等到收成嘅時候。所以有機會就當向眾人行善，向信徒一家嘅人更當這樣。喺舊約聖經嗰度好強調11奉獻，呢個係我哋要確定嘅，就係話原來我哋一切嘅都係從神而嚟。去到新約時代唔係咁簡單啊！話喺羅馬書話我哋要將全人去奉獻，因為我哋所得到嘅一切，我哋就算我哋自己都要喺教會度成為其中嘅一個成員，將百般嘅恩賜都係建立呢個基督嘅身體。所以我哋教會成員呢個字 member 呢個字喺羅馬書出現咗好多次。我哋要建立呢個教會，喺加拉太書繼續去提到話，我哋呢個嘅奉獻係繼續係要去用行善呢個嘅行動去做埋出嚟。提到話我哋要甘心樂意去做呢樣事情，去做到一個唔好灰心，要甘心樂意，因為做嘅動機，因為我哋要敬畏神。呢個嘅神係輕慢不得嘅神，你唔好當個神係傻噶，唔好當佢真係神係全部知道噶，呃唔到神嘅，咁就係咁嘅意思。我哋要存着敬畏神嘅心，我哋唔好，千祈唔好將我哋嘅福氣，將主耶穌基督換咗變咗福祿壽。我哋唔係咁樣，我哋信嘅神，我哋係有回應。神係當神與我哋同在，神為我哋死，為佢嘅寶血為你潔淨嘅時候，所以我哋所信嘅基督教嘅信仰同拜偶像係完全唔同嘅信仰。我哋係呢個嘅神係輕慢不得嘅神，我哋要有機會就要向眾人去行善，所以我哋要存着呢個嘅心去傳遞真誠嘅感謝。我哋將呢個感謝去傳遞出去，傳遞到俾我哋嘅社區，佢哋未認識神嘅時候，傳遞到我哋嘅社區。我哋社區有需要嘅服侍嘅對象，我哋要服侍，將呢個福音去傳遞出去。我哋有能力嘅時候，當我哋主內弟兄姊妹或者別一個教會某一個地方，或者緬甸地震，或者第一個地方
嘅教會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願意慷慨咁將呢份愛係真誠咁去傳遞出去。愛係沒有虛假嘅，愛係沒有虛假嘅。愛係沒有虛假嘅，愛係沒有虛假嘅時候，即係話我哋係要真誠去對待我哋身邊嘅每一個人，唔係戴住一個面具去對人。所以真愛嘅意思就係不虛假嘅意思，就係唔戴面具，係真誠咁去付出，去回應神俾我哋嘅各樣嘅恩典，好嘛？所以我睇到原來我哋做基督徒可以回應神與我哋同在，有3個重要嘅地方去實質嘅行動。我哋要去親近神，去敬拜一個地方。我哋喺敬拜嘅事工上邊去齊心努力。我哋喺孤單嘅心靈弟兄姊妹孤單心靈中，要做一個彼此鼓勵嘅工作。無論係鼓勵我哋啱啱去讀書嘅嗰位姊妹，我哋有冇一啲嘅回應去鼓勵嘅信息，或者鼓勵嘅心意喺當中呢？我哋點樣傳遞神俾我哋所有一切呢個恩典呢？我哋諗下點樣去服侍我哋社區，服侍我哋身邊嘅主內嘅弟兄姊妹。我哋去咁樣去回應呢個方向去回應。所以我睇到原來創世記嘅應許係咁樣。我哋今日所學嘅功課係神與我哋同在，呢個係事實。無論我哋去到邊度，呢個嘅應許係俾我哋嘅，唔係淨係俾雅各。神必與你同在，也與你同在，也與你同在。你無論往哪裏去，我必保佑你，令你歸回這地，總不離棄你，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應許嘅。無論我哋喺人生旅程係邊個階段，我哋到一個彷徨嘅階段又好，一個好享受神恩典嘅時光也好，嘅光景也好，神嘅應許就係話俾佢聽，佢一直都會繼續帶領我哋，直至到主耶穌基督翻嚟嘅日子。我哋感謝神俾我哋今日嘅信息，我哋同低頭禱告。我哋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我哋感謝你帶領我哋。我哋當中有未信主嘅朋友，未認識你嘅，求你嘅話語能夠成為佢哋嘅盼望。因為我哋嘅環境當中見唔到你嘅時候，各樣撒旦嘅攻擊或者各樣嘅災難、難處、困難嘅當中，我哋睇唔到你。但係你神雖然好似睇唔到你，你唔喺度，但係你真實嚟講喺我哋身邊，係喺我哋喺每一個信主嘅人嘅心裏邊。求你嘅靈繼續去鼓勵我哋，喺患難當中成為我哋嘅鼓勵，也成為眾人嘅幫助。我哋求你帶領我哋繼續去走以後嘅道路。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